喂，大家好，僕無散啊！咁今日同大家分享呢個我喺日本嘅 working holiday 啦，咁啊7月嘅生活分享啦，咁啊剩翻最後嘅個零月左右，即係7月嘅話，咁就係因為我8月尾咧就會完結呢一個旅程㗎啦，咁就首先就係響呢一個嘅教室嗰邊啦，就有啦呢個嘅手持嘅花火大會啦，咁啊手攞嘅嗰啲煙花嗰啲咩，好似叫滴滴金定乜鬼嘢，咁咧就係響今年嘅7月25號啦。咁同日咧係會有一個天神祭嘅，所以我嗰陣時就係迷惘緊，究竟我應該去天神祭啊，定係話去呢一個嘅呢個滴滴金嘅手持火花大會啦。然之後嘅話就係呢個阪急三番街就有個同超人嘅一個嘅 event 啦，咁啊去到就打個卡㗎咁嘅啫。而之後嘅話就喺行山嗰個 group 嗰度咧，就有個 friend 咧就同我講話，喂，你有冇去過金澤啊？咁去金澤嗰邊睇下啦。咁嗰邊嗰啲建築咧就好似嗰啲咩，又係嗰啲咩小京都之稱啊，有啲舊式嘅日本風嗰啲建築仲留咗喺度啊，成條街咁一辣咁樣過，就強烈建議我去睇下咁樣啦。咁我之前亦都去過嗰個倉敷嗰邊啦，亦都係話有呢一個咁嘅氛圍噶嘛。咁就去一去啦。咁冇蝕底嘅都嚟到啦。咁就搭嘅話就搭 JR 啦，又搭幾個鐘頭車啦。咁其中一個站，其中一個必須要停留嘅站就係呢個福井啦。咁如果大家有去過日本搭啲長途 JR 去旅行嘅話，就會知道嘅話就係佢嗰啲車，即係一架車搭完之後，如果要轉去另外一架車嘅話，隨時中間都會有半個鐘頭到十幾廿分鐘嘅呢個等待空窗期噶嘛。咁我就咁跟住咧都唔算話等待空窗期嘅，而係我好早就出發啦。然之後其實金澤嗰邊你話特別多嘢玩，又唔係特別多嘢玩，特別多嘢行，又唔係特別多嘢行。咁就呢個福井就必須要換乘嘅其中一個站嚟嘅。咁我就喺呢個福井站咧就換乘嘅時候咧，順便出埋閘啦，就因為都出名嘅，出名就係個叫恐龍王國定，即係佢呢一個位係出名恐龍啦，咁咧仲有個恐龍嘅博物館咁樣，但係去嗰個博物館咧，由嗰個站去到個博物館咧，都要搭乘飛到啦，但係咧喺嗰個福井市嘅呢個市中心咧都有嘢睇嘅。咁啊，佢而家其實大家見到啦，佢有好多呢啲恐龍嘅機械人啦，又或者係恐龍嘅一啲甚至乎嗰啲叫咩 AR 啦，又有啲叫做呢啲而家個 mon 睇緊呢一啲咁嘅後面有一個好似風扇咁嘅一盞盞燈咁嘅嘢喺度轉下轉下咁嘅一啲動畫咁嘅嘢啦。咁就如果要用相機啊其他嘢影咧，咁就要用佢俾佢，即係佢俾嘅嗰一個有一個類似嘅物叫咩太陽眼鏡咁樣嗰啲咁嘅，令到你嗰個鏡頭會暗少少先至會影得到更加清楚佢嘅呢一個動畫啦。啊，順帶一提啦，我去嘅呢一日咧就基本上咧我就去呢啲遠程旅行，我東京嗰段古屋咧都落雨嘅，係啦，就真係尷尬啊！福井嗰邊嘅話就有呢一個咩啊，蘿蔔蓉烏冬同埋呢個炸豬扒都出名嘅。咁啊去到都試一試佢啦。咁呢一度嘅話咧就係頭先講嗰啲咧 AR 啊，咁就係掃佢個曲，然之後用嗰啲 AR 技術啦，咁樣就話佢就話係咩恐龍同你散步喺一齊行街咁樣，就其實就咁我部電話廢啦，就都 handle 唔到咁多嘅 function 啦。跟住就去咗呢個福井城嘅嗰個遺址嗰度，就兜咗個轉八甲轉咁樣啦。咁呢度就天守閣嗰個遺址同埋嗰個咩福之井啊。
喺嗰個城嘅附近咧就有個公園啦，咁個公園又有個咁嘅噴水池咁嘅嘢，咁啊見幾得意嘅影下啦。然之後喺嗰個 JR 站嗰度咧，就頭先有講過啦，有啲機械恐龍啊，咁除咗頭先嗰隻暴龍之外咧，就仲有呢一啲唔同嘅恐龍啦。咁個站嘅外邊啊，賽場啊，亦都有呢一個嘅叫咩啊？壁畫或者貼紙啦，咁都係恐龍樣嘅，基本上成個市中心都好有恐龍 feel 噶啦。之後嘅話咧，就基本上因為我頭先我呢個行程係算係打咗個彎，打咗個圈啦，由 JR 站出發，然之後沿住條路咁行啦，然之後再行到去嗰個福井城舊址嗰邊啦，然之後又再兜翻個圈。就又行翻去呢個 JR 站嗰度啦，咁樣就一邊係睇暴龍啦，咁即係其實佢哋都係響同一個 area 嘅，但係可能就係你當係一個左出口就係暴龍，右出口就係呢一堆腕龍啊、長頸龍啊、棘龍啊、Kitty 卡拉爾咁樣啦，咁樣就係咁啦。咁啊兜咗個彎之後咧，就出發去呢個金澤啦。咁嚟到金澤之後咧，一嚟到就見到個地標性嘅建築啦，然之後嘅話就有個咁嘅歡迎你嚟到金澤嘅一個噴泉啦，同埋一個有報時功能嘅一個噴泉啦。咁大家都見到啦，咁呢一度嘅話咧就3:52啦。嗰邊嘅話其實都係一個觀光嘅地方啦。咁我去到嘅時候咧，就外國人，即係西洋人嗰邊都好多嘅，都有少量嘅華人啦，即係香港人、台灣人啊、大陸人啊咁都有嘅，不過量就少啲噶啦，比例上同京都嗰種感覺一樣啦，都係外國人會比較，即係西洋人會比較多啦。咁而家呢個睇緊嘅咧就係金澤嘅其中一個名物啦，咁就係呢個 Hanto Rice，咁就係一個類似蛋包飯咁樣啦，咁上面有啲炸蝦咁樣嘅，咁就頭先一講啦，就係、我3:50到埗啦，咁嗰度嘅有一個叫近江町市場，就類似一個黑門，即係大阪黑門市場咁樣嘅地方啦。咁就係嗰邊就5點鐘就閂㗎啦。咁嗰邊嗰啲其他嗰啲觀光點啊、Kitty 卡嘅基本上都係5點零鐘就開始閂㗎啦。咁跟住就食完個嘢啦，咁就基本上啲嘢生七七八八啦，就去住嗰度就住咗個第一次住嘅一個太空艙啦。之後就去咗第二日啦，咁第二日嘅話就去嗰個咩嗰啲景點啦，就逐個逐個去啦。首先一起身就去咗呢個西茶屋先嘅，咁就佢有東西茶屋啦，咁東嗰邊咧就多啲嘢行嘅，咁啊先行咗個遠少少嘅西茶屋先啦，咁嗰度就有啲嘅叫做忍者寺嘅誒寺廟啦，咁嗰邊就一堆寺廟喺嗰度嘅，咁啊得閒就行去睇下咯，咁晏晝就食咗個咖喱啦，咁啊呢個吉列豬扒咖喱啦，咁嗰度啲咖喱都話係一個名物嚟嘅。之後就去咗個忍者屋度啦，玩下掉飛鏢啊。之後就去咗嗰啲咩武家屋夫啊，即係嗰啲舊時代嗰啲咩啊，武士嗰啲咁嘅舊屋咁嘅 feel 咁嘅地方啦。咁嗰邊都係一啲咁見到啦，都係啲比較平啊、矮啊。咁樣嘅一啲日式嘅舊式建築咁樣嘅地方啦，咁冇乜嘢好閒嘅，就 feel 下氣氛嘅啫。講到老實實，咁嗰邊就係真係鋪頭都冇乜特別話鋪頭咁嗰啲噶啦。之後嘅話咧，就去咗個21世紀咩幾咩嗰個叫咩美術館啦。
咁我去嗰日咧就係呢個定休嘅休館日嚟嘅，咁我就唔記得咗係星期幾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去嘅話，就記得查定先啦。咁我係見到都有少少興趣想去，咁本身嗰啲咩美術館啊、k i t 卡嘢，咁我就冇特別興趣啦。咁但係見到上網睇佢都好似幾靚咁樣，就本身諗住入去睇一睇嘅。但係咧咁冇開咁啊算啦。之後就去咗呢個嘅金澤城啦。咁金澤城嘅話，咁佢個本身個天守閣又係基本嘢啦，俾錢入去啦。咁我就冇俾錢啦。咁啊喺個天守閣外圍咁樣就又行咗個，即係喺個城外圍咁行咗個轉啦。咁啊都幾大幾多嘢行嘅。咁啊個城隔離咧就有個叫兼六園嘅地方啦。咁就一個日式庭園啦，又係好大嘅。咁但係又係俾錢入去啦。咁啊同埋時間都冇乜幾多啦，因為我去就2日1夜啦，已經係過咗1日1夜啦嘛。咁啊剩翻呢一日咧，咁我仲要行完我要行嘅景點之後咧，就基本上就係要翻大阪噶啦。咁就亦都去咗嗰個咩近江町市場啦，就食咗個嗰邊嘅刺身飯啦。咁係都係水魚價㗎啦，咁但係都去到啦。做一轉水魚都無妨啦，咁樣嘅感覺啦。跟住就去咗一個就行去嗰邊個東茶屋街嗰邊啊。咁就有一啲又係啦。咁東茶屋街嗰邊又係有啲舊式日式建築嘅誒氣氛嘅感覺啦。咁呢一度咧就係行過去嗰個東茶屋街嘅一個誒路經點嚟啫，未到嘅。咁而家呢度咧都仲係行緊過去嘅。咁呢一度嘅話就係嗰個東茶屋街啦，終於到咗啦。咁見到啦，都係一啲比較舊式嘅建築啦，日式建築啦。但係就比頭先嗰個武士嗰邊咧就個氣氛有少少唔同啦。咁之後嘅話就都係行下啦。咁呢一度嘅話就有一個嗰個叫做金箔軟雪糕啦。咁響金澤嚟講，金箔都係一個即係金啦，都係一個名物啦。咁啊，佢擺埋響啲軟雪糕度，咁就本身個軟雪糕啊400零500N啊，收你1000零1200-1300N 咁樣，就都係智商稅噶啦。咁啊，又係一個即係加咗冰雹嘅 whatever 嘅任何食物啦，都係少於智商稅啦。但係就係一個名物咯。咁我揀呢一間嘅話，就係佢話佢係用嗰啲咩烏雞嘅蛋去整出嚟嘅雪糕啦。咁啊，再加啲冰唔係金箔啦。咁就起碼好過嗰啲出面賣到千嗱，呢度就800N嘅。咁出面嗰啲咧平均就1000到1300N，就一個所謂抹茶雪糕，再擺啲金箔喺上面。咁起碼即隻味我自己覺得啊，就係比較新奇少少，而且都係800N，就唔算太貴嘅。咁金澤之旅咧就完結咗㗎啦。咁個氛圍係確實有啲舊式日本嘅感覺嘅。但係你話值唔值得一去咧？冇去過你去下嗰啲咯，但係有去過你都唔會成日想去嗰種啦，就係嗰啲。咁又翻到大阪之後咧，就有一個即係就到咗呢個日本嘅七夕啦。咁啊，呢個七夕咧就有呢一個嘅，即係我嗰個日語教室啊，就有一個嘅一個 event 啦。咁就有一啲表演睇啊，又掛下呢啲柳枝咁樣，寫下願望咁樣，即係感受下大家一齊感受下個歡樂嘅氣氛啦。然之後嘅話咧，就係一個每月一度嘅行山活動啦。咁我有個 friend 咧就喺香港度嚟咗探我。咁我就話：喂，既然個時間都啱啦，不如一齊嚟行個山啦。咁樣輕鬆嘢嚟嘅，其實就咁佢話都好喎。咁啊一齊行啦。咁啊今次咗呢個神戶嘅呢個咩官方官立森林植物公園啊。咁呢度就係一隻唔知咩鹿啊，佢話係唔知咩鹿啊，唔記得咗名啦。咁就係啦。行下山，即係活動下啦，周圍咁樣同嗰班 group 嘅人一齊傾下啦。咁去完嗰個公園之後咧，就沿住嗰條
路啦，行山嘅路線啦，一直行就去咗一個叫做布引瀑布嘅地方啦。咁啊，跟住就行咗過去嗰個咩叫做唔知咩紅之瀑布定係乜鬼嘢嘅。咁啊，有行過兩條瀑布，咁呢個就係第二條瀑布嚟嘅。咁就係啦，咁啊喺個山嘅上面啦，咁啊見到個神戶市啦，咁啊都幾靚嘅，都值得一去嘅，如果有時間嘅話。之後嘅話就另外一個日語教室嘅一個老師啦，咁啊邀請我去佢嘅叫故鄉鄉下啦。咁啊叫緊平野嘅，咁啊平野祭啦，都係響大阪市內嘅，咁啊但係就唔係話咩梅田咁近啊，咁嗰啲就搭多可能30零廿幾分鐘車咗啦，梅田嗰度去嘅一個祭典啦。咁其實以大阪嚟講，呢個祭典都係算幾大嘅，咁就持續好幾日嘅。但係我個老師就同我講話，喂我嗰日就即係會有呢啲咁嘅巡遊咁樣啦。咁啊，我嗰日又喺嗰度幫手，咁就你就呢日去啦，我可以即係帶住你周圍行咁樣。咁咧，佢就係其中一個呢啲着住藍色袍嘅叔叔啦，喺下面度嘅。咁上面咧就會有啲年青人多啲啦，咁後面咧就會有啲後生女添嘅，咁就係啦，咁就圍住條街咁樣去轉啦，即係行巡遊咁樣啦，你當，然之後就會咁樣，好似而家咁樣就有一個俾祝福啊咁樣嘅。然之後嘅話咧，咁佢咧就係喺一個鎮，即係喺嗰個鎮入邊咧，就會有唔同嘅街啦。咁唔同嘅街咧，就會有唔同嘅車隊咁樣嘅。唔同嘅車隊就有唔同嘅出發嘅時間啦。咁呢個我個老師就係其中一隊啦，咁樣係啦。咁之後嘅話咧，係啦。咁祝福嗰度咧，咁就會入一個送風道啦。然之後佢就會企喺你面前，然之後就會即係傳統嘅佢哋嘅祝福啦。咁我聽唔明佢講咩㗎啦，又兩埋一嚿啊，噼里卡啦嘢咁就成。但係咧咁我個老師都有幫我安排到一次體驗佢哋即係點樣俾佢哋祝福嘅感覺啦。咁我都好多謝嗰個老師啦。咁即係我即係所謂嘅 working holiday，其實我都冇得停啦，咁淨係 holiday 啦，咁都係想體驗下唔同嘅嘢啫。呢一年入邊，咁有一個新奇有趣嘅體驗啦，就同埋都令我諗，即係有好多嘅思想咁樣嘅。因為我自己啦，我就係呢個我阿爸就係一個水上人啦。咁就即係有啲咩天后誕啊、kitty 卡嘢嘅。但係咧，即係呢啲天后誕我自己咧就真係冇乜興趣。但係你見到呢度呢個祭典呢啲後生仔啊，咁嗰啲咁投入、咁 enjoy 一齊去一個祭典入邊，我覺得即係我都30啦。咁啊，雖然都唔後生啊，但係就係咪應該要點講咧？投入少少響呢啲傳統嘅祭典入邊咧，咁香港其實都有啲咁嘅祭典啦。頭先講天后誕咁樣，但係就好似即係你比起日本，就成件事又好似做得冇咁出色咯。即係我成日都話日本喺呢啲咁嘅情況咧，真係佢做得特別出色嘅，將一啲祭典又變咗做一個觀光嘅地方啊，一啲嗰啲叫咩啊？一啲本身冇人去嘅車站，又變咗做一啲又變咗做啲可以人家隻貓喺度做站長，又變咗做一個景點啊。跟住啲神社又得閒冇事，又有啲求籤啊，即係黃大仙都有，但係好似感覺上就爭緊啲咯。
咁啊，再之後嘅話就同嗰個日語教室嘅朋友仔就去咗呢個淡路島啦。咁我就未去過啦。咁佢又話佢好鬼中意去，之後因為佢喺日本度考咗車牌啦，咁就話成日有啲咩鬱結啊、k i t 就兜過去嗰邊，租架車兜過去嗰邊。咁話喂，咁下一次就一齊去啦咁樣。咁佢約咗另外兩個人一齊啦。咁啊四個人一齊去到嗰邊嘅。咁就係風景係幾靚嘅，嗰邊就點講呢？我本身都諗住淨係去，即係我有你話有咩出名，我本身諗住淨係去睇嗰個咩幸福 pancake 啊，或者 pancake 嘅啫。咁啊點知就佢哋其實都即係去都去咗幾次啦。咁啊就話喂，咁啊去啲新嘢啦。咁啊去咗呢啲係咩海之教會啊咁樣，跟住又一陣間係咯，呢度就去咗一個叫咩二次元之心嘅地方啦。咁啊之前我都聽都冇聽過嘅，咁啊幾得意喎。咁啊一齊跟埋去咯。咁呢一度嘅話咧，就又係免費入場嗰啲啦，但係如果你想玩入邊啲 game 嘅話，就要再買飛啦，同好似嗰個咩富士急一樣啦。咁啊，但係咧就好差貴嘅。即係佢唔係逐隻 game 咁計你啦，而係一個主題，然之後你睇下你要喺嗰個主題度你想玩啲咩 game 啦。可能佢有幾個 game 咁樣然之後再有埋啲酥粉咁樣嘅。咁如果你話應該最平嘅，可能包兩三個 game 嘅話咧，就4000到3000N 啦。咁你圍翻就兩嚿幾水。咁嗰度頭先見到好多唔同嘅主題啦，蠟筆小新啊、哥斯拉啊，跟住勇者鬥惡龍啊，又火影咁樣又成嘅。咁如果你想玩晒嘅話，以4000N 為例嘅話咧，頭先你都4、5都差唔多4、5中20啦。嗰邊仲有個進擊的巨人嘅一個 event 搞緊添，都成2萬幾 N 喎，大佬都唔少嘢，所以就喺出面咁行下睇下，影下相就算啦。咁啊，都唔係話特別想嚟呢度使錢啦，而係散下心嘅啫。咁嚟呢個淡路島，咁嚟呢個二次元之心就最主要都係冇去過啦，幾得意咁樣。咁就散下步啊，周圍行下，然之後就行到差唔多都太陽都落山啦。咁我哋就去嗰個幸せパンケーキ嗰邊啦。咁就本身諗住入埋去食嘅，點鬼知咧就6點半定唔知6點鐘 last order。咁啊喺呢度影咗呢幾張相之後咧，就咁啱撞正佢 last order 嗰個時間啦。咁啊冇計啦，咁啊喺嗰度嗌咗杯，出面嗌咗杯嘢飲，咁喺度影下相就結束呢個行程啦。咁樣就過咗一排之後咧，就有一個好有人氣嘅冷水綠杯麵啊！咁啊唔叫綠嘅，叫浸杯麵啦。咁我自己都買咗啦。咁我見網上面好多就興呢個買檸檬味，然之後用牛奶浸。咁我嗰陣時啊，淨係買咗個泡菜味啫。咁我見到超市嗰度咧都幾多貨嘅。咁我近水樓台買咗個嘗嘗先啊。之後啊就係個天神祭啦，就每年都有嘅。咁我就冇睇嗰啲叫咩地車嗰啲叫巡遊啊咁樣，就淨係睇主要係個煙花大會啦，一個天神祭嘅煙花啦。咁喺佢放煙花之前，咁我哋去咗個英之宮，係咪英之宮站？咁就喺個英宮嘅度嗰個神社咧，就有呢一個我唔知點形容啊。跟住就係啦，就逼人咁啊，去咗睇煙花啦。咁煙花呢度我只可以講8月，唔係8月7月尾呢個中尾呢個時間咧，係好 high 嘅，而家日本都，所以就一路就即係有排又逼啦，即係又逼人好多啦，咁又有熱啦，咁就睇到去最後面啦，有啲人走咗啦。
較舒服翻少少，因為又企又逼又放又咁咧，真係好辛苦所以我自己如果有下一次得閒冇事就唔會再去噶啦，真係但係即係人生咁樣叫去過參加過就 OK 啦，係咪先？冇不即係不枉此行啦。就順帶一提啦，咁我之所以要揀呢邊，因為頭先一開頭有講過，佢要想去嗰個手持煙花大會，定係去呢一個普通嘅火大會嘅。咁嗰邊嘅話，因為手持煙花啦，我自己都冇玩過啦，香港應該都係未玩嘅。咁樣就本身我想去嗰邊嘅，但係就呢邊嘅話都係行山 group 嗰邊啦，就話喂我哋都有個 event 咁樣，不如一齊去啦咁樣，咁我就參加咗嗰邊行山 group 嗰邊啦，咁啊都有10人左右啦。咁睇完煙花之後，就同嗰班人一齊去食嘢啦。跟住就去到7月啦，7月嘅最後一個旅行啦，就係去呢個天橋立啊。咁就睇嗰個咩升龍景定乜鬼嘢。咁天橋立嗰邊就被譽為係呢一個嘅日本三景啦。咁我上網 search，哇！原來日本三景就係呢個日本嘅松島啦、宮島啦同埋呢個天橋立嘅。我今轉咧呢個一年入面咧，都去咗呢個宮島同埋呢一個嘅天橋立啦。因為爭松島，但係松島就好鬼死遠嘅嚟日本，咁啊冇解答，所以就今轉應該去唔到啦。咁啊睇下之後啦，嗰度有一個我買咗個 2day pass 啦，就可以搭嗰啲船啊、巴士啊，去嗰啲 kitty 卡拉咁嘅觀光設施啦。咁但係唔係全包嘅，即係唔係全部觀光設施都包嘅。咁佢係好得意啦，兩邊可以睇到頭先嗰個咩升龍觀定唔知乜鬼嘢。咁一邊係叫升龍觀，一邊係叫飛龍觀，好似係咁上下㗎。咁就一邊係嗰個 pass 係包嘅，一邊係唔包嘅。咁就上咗去之後咧，係見到啦呢個景啦。咁就佢入邊有一個係一個點講啊？比較特別嘅儀式啦，就係你要你要嗯180度你個人咁烏低身啦，就好似頭先咁樣啦，然之後就喺個兩腿之間咁去睇呢個景嘅。咁我自己覺得極度危險，雖然我即係我自己驚啫。係咁手拿住嗰個扶手去做咗呢件事啦。然之後就我頭先見到嘅就係我去嗰程咧，就用嗰個 pass 啦，就搭咗個船過去啦。咁嗰個船咧就有一個即係叫做出名又或者智商稅嘅嘢啦，就係你搭嗰個船就會有啲海鷗喺上面飛嚟飛去，你係買包嗰啲蝦條卡樂 B 蝦條咁啊100N，咁你就可以餵佢哋啦。咁係啦，去嗰程我搭船啦，翻嚟嗰程咧，咁我就選擇行嗰條天橋立啦。咁啊一條沙灘 feel，即係一條好長嘅沙嘅，我唔知點講，一條路咁樣啦，又大，佢又種晒樹啊，又成又成，中間又有神社又咁又成嘅。都幾即係我都幾享受一個人咁樣散步嘅時光嘅。之後就去到翻天橋立嘅中心位啦，咁啊見到呢一個寺廟啦。
咁呢個寺廟就話最主要就係、好似係文殊啊，文殊菩薩，咁就最主要係祈求啲智慧嘅。咁我見到一隻貓喎，咁呢隻貓突然之間咧，我行過諗住影佢，即係你知啲野貓啊，好驚人噶嘛。咁我行過影佢嘅時候咧，點知佢自己行過嚟喎，仲即係蹭咗我隻腳兩下喎，我真係覺得哇咁得意嘅隻貓，即係啲野貓通常都係見人就走，佢調翻轉過嚟咁得意。咁啊係啦。咁啊，我都係玩呢個2日1夜啦。頭先見到就係呢個啦，叫做咩智慧輪咁啊。咁喺周圍天橋立都有好多個呢啲咁嘅智慧輪咁樣嘅。但係我只可以講啊，我頭先講啦，2日1夜啊。如果你真係即係嗰邊酒店又唔算話特別貴，但係如果你真係好多時間先咁樣做啦，如果唔係真係唔建議嘅，因為嗰邊咧6點鐘即係5點幾鐘 last order 啦，6點鐘啲餐廳基本上收晒皮㗎啦，6點鐘打後咧得2間餐廳係營業嘅啫，一間咧就係酒店入邊嘅餐廳，另外一間咧就食嗰啲叫做咩啊？fine dining 咁 feel 嗰啲嘢，即係比個貴一貴，得嗰碟嘢得個細一細嗰啲啦。所以咧就誒、真係唔建議喺嗰邊住一晚嘅。但係如果你真係好多時間，你住一晚就住一晚啦，即係你俾人劏一餐晚餐啫，最大不了你咪帶個杯麵去，帶多2、3個杯麵去錄定先咯，當個晚餐咯，咁都得嘅。咁就但係因為咧嗰邊即係我大阪搭過去咧，都搭 JR 咧。如果你唔係搭嗰個最快嗰個叫咩急行定乜鬼嘢咧，都要加埋轉車時間，其他嘢都要成4個鐘單程嘅。所以就如果諗住大阪出發，淨係 JR 咁去嘅話，一日咧基本上都未必夠你時間去晒咁多地方嘅。我見咧有啲網上有啲 one day tour 啦，咁就都幾吸引嘅，即係有車接送啦，咁啊要去嘅景點都去晒。咁啊但係我呢種去法咧就等於比較多少時間可以周圍行、周圍散步，去用隻腳、用隻眼去感受下呢個城市嘅感覺啦。之後第2日啦，第2日又嗰個根啊，咁啊嗰邊嘅海咧就好靚嘅，亦都有一個咁嘅觀光船啦，又同嗰個一樣啦，有啲海鷗，跟住你又買個100N嘅嗰啲卡樂 B 蝦條，跟住餵啲咁嘅海鷗啦。咁第一日咧就天氣好好嘅，正當我咁諗嘅時候咧，第二日頭先咧坐架船嘅時候咧，點解我會坐下層而唔係上層咧？哇，講一講先，頭先我都唔記得講，我第一日坐上層嘅時候咧，我係見住啲鳥屎咧係飛落嚟㗎嗱。咁就係啦，咁我點解第二日係坐下層咧？因為嗰日落雨，第一日嘅天氣真係好好，第二日就唔知點解朝頭早落雨啦。我搭緊嗰個巴士去嘅時候，搭差唔多，我由天橋立搭去嗰個伊根咧，搭成個鐘頭車㗎巴士嘅。咁啊，搭到去最尾嗰段時間嘅時候，哇頂啊！你個肺啊，又喺度落雨，望住個巴士外面喺度飛雨飛雨，我真係心諗又落雨唔撚係嘛？我又嚟。我去少少旅行都要落雨嘅，咁啊，但係啦，過完嗰個遊覽船之後咧，天氣都變翻好啦，即係有燒雲啦，但係就起碼冇落雨啦。但係我只可以講，誒、呢個伊根咧係我暫時去過我自己係最想再去多次嘅地方。但係即係頭先講咧，天橋立嗰邊真係好唔方便㗎，要去。只不過個海真係好靚，頭先大家都見到啦，好清，跟住所有嘢都令人好舒服。咁可能因為我自己係喺香港啦，都係喺
住響海邊嘅城市啦，咁樣，所以見到一個咁靚嘅海啲景咧，我係特別有 feel 嘅。我係覺得特別點講咧，特別中意，特別想喺呢邊住咁樣嘅感覺啦。比起其他嗰啲庭園啊、睇城啊，我更加中意呢種感覺嘅。咁啊，坐低喺個海邊度啊，嗌個即係整杯嘢飲喺度嘆個下晝，哇幾咁寫意啊，大佬！咁啊，但係2日1夜啦，咁今日亦都係呢個即係嗰一日就係呢個第二日啦。咁啊，要趕車啊翻大阪啦，因為都係嗰句啦，搭成4個鐘頭車啊，連埋等車。咁啊，所以7月嘅旅行翻到大阪之後咧，亦都完咗啦。咁今日分享到呢度啦。如果大家中意，記得俾 like、comment、share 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 啦。咁樣就7月之後就8月啦。咁8月尾我就翻香港啦。如無意外啦，可能就8月嗰轉就再出一條片，即係再出一條關於8月嘅片啦。然之後可能會再出一條關於我自己 working holiday 臨收尾，因為我而家最近搞緊嗰啲就係 working holiday 嗰啲，即係我要翻香港要臨收尾要整啲咩手續啊，KTI 啊，亦都好 X 麻煩啊，所以就可能會再有多條，可能就再關於日本 working holiday 喎，可能都會再多2條片咁上下啦。咁就拜。